而家天氣又凍又乾燥，梗係要飲潤肺潤膚養顏靚靚湯。翻貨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Jess。大家好，我係 Leo。善最新推出嘅竹笙土雞馬蹄燉海椰湯翻嚟啦。咁我哋嘅湯咧都經過 FDA 認證，咁保證係無色素、無添加、冇防腐劑。咁食用嘅方法咧都好簡單。咁大家咧首先咧順時針咧去扭翻一個圈，然之後咧就放喺張台度等5分鐘咧，佢就會自熱噶啦。大家小心留意咧，打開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向住自己塊面呢一邊嘅，咁小心會燙到咯。係啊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咁而家肉眼可見嘅咧，就係湯底椰青水啦，同埋呢個無激素嘅雞肉，原粒嘅去皮馬蹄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海底椰。好，呢個就係竹笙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蓮子。佢功效咧有清熱、潤肺、止咳，特別對女士嘅皮膚都滋潤，好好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試飲咯。哇，啲椰青味好濃。咁呢個雞咧就我哋嘅無激素嘅雞，嗱佢都煲得夠啦。Nice。咁呢個湯咧都會好足料嘅，所以大家快啲一齊嚟購買啦。